做咗10幾年專業服務，最怕咧唔係冇客，而係咧怕 marketing 咧會拉低身段喎。睇住唔少嘅後生同行啦，用 social media 拍片打開名堂，自己咧仲係單靠啲 word of mouth 啦，同熟人嘅 referral， 發現客源咧就越走越窄。你想做 personal brand， 但咧又係怕咧搞到好似好低俗嘅 KOL 咁，影響多年建立嘅專業形象。殘酷啲嘅現實就係，而家嘅 client 咧極度精明，揾咧專業服務之前咧一定係上網做咗功課㗎。以前咧就單靠資歷就夠，而家客戶要嘅咧係即時嘅信任感。如果你仲係單靠啲舊渠道啦，就等於將市場嘅主導權咧拱手讓人㗎啦。其實做 personal brand 根本咧唔需要拍啲咩搞笑短片。最優雅嘅做法咧，就係將你平時喺診所或者寫字樓解答 client 嘅實戰經驗咧搬翻上鏡頭度。你嘅真人露面同獨特嘅見解就係最可靠嘅信任資產啦。唔好諗得太複雜，由你最擅長嘅專業領域開始分享。想知點樣可以符合 compliance 嘅監管下，有系統咁建立 personal brand， 留言 brand， 我哋咧就會為你做一個免費嘅 brand assessment， 幫你咧穩健踏出第一步啦。菠蘿俾個 like， 白頭佬幫你輕鬆做生意。